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康之家，我係小康，投資可以好輕鬆，你的資產你掌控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康之家嘅 channel。今日係理財廣告睇真啲嘅第三集，咁咧 topic 係定期數學題，建行3個月定存首20%，享6.88厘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佢個詳細情況先。咁呢個咧係建行最新推出嘅定期推廣啊，6.88厘咧3個月嘅，咁咧門檻係100萬。咁全新貴賓理財啊，首20%就有6厘88啦，之後80%咧就係按牌價2厘35計嘅。咁4月20號咧有得加0.15厘，咁上限就250萬啦。好啦，首20% 6.88，之後80% 2.35，其實就咁計啦，實際計翻咧係3.256嘅。咁其實即係我唔知呢一樣嘢有冇監管啦，或者應唔應該監管就係、點解你要分開首20%同其餘嗰80%咁樣寫咧？因為如果啲阿婆唔識計，冇留意嘅，哇6厘88好正，咁其實做咗，其實最尾係得3厘2嘅啫喎。咁會唔會再誇張啲？遲啲就整一個首10%響12厘，首5%響20厘。咁其實係即係唔係實質反映到成個定期嘅回報嚟㗎嘛？咁即係變咗大家要即係留意啲啦。有時啊，即係做定期嘅時候真係要計咯。而家連做定期都要考慮數學，真係有啲尷尬。而其實3厘25又未必係好高嘅，因為我哋睇翻 HKET 嘅即係報道啦。其實你會見到咧，我不如做匯納啦，咁佢都有4%咁咧，不過得1個月啫門檻就28萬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每個銀行咧，佢推出一啲我哋叫高息定期推廣咧，其實都有啲要求嘅。嗱，呢一個佢有寫12月內，即係12個月之內咧，係冇持有任何戶口嘅，咁再加啲推薦碼咁就可以做到啦咁樣。咁如果新客戶咧分別做8萬同埋20萬，開立2筆4厘嘅1個月定期咧，咁個利息就係咁樣撳。咁咧，工銀亞洲咧就簡單啲啦，即係總之你喺合資嘅客戶喺手機嗰度搞個 E 開戶，整個綜合戶口，再做 E 定存，3個月咧已經有3厘88，其實都好過建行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建行計完數得個3厘2咁樣。咁咧不過上限得10萬蚊啫，上限得10萬。咁但係唔緊要，仲有 Citibank 噶嘛？Citibank 咧都有4厘1喎，又係3個月喎，門檻5萬，上限800萬啊嘛。而佢又當然有要求嘅，就係你要升級或者係全新嘅 Citigold Private 嘅 client，即係都要幾有錢下先得嘅。咁咧就可以有啦。即係但係起碼佢係清清楚楚列明就係你有啲乜嘢要求，我就直接俾呢個回報你。所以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建行嗰種表達模式㗎。所以即係唔知有冇人可以反映下喎？係啦，咁就有啲7日咧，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尷尬嘅，即係你整到8厘8咁，但係得7日，又唔知第一日計唔計，最尾嗰日計唔計咁樣，可能你又前後加一日，咁你前後加一日，其實你計下個回報啊，前後加一日啦，你個回報得翻5厘幾嘅咋，所以係差好遠嘅，所以唔知佢點計咁樣。不過大家家家有求啦，係咯，大家研究下，即係做一個提醒分享。今日理財廣告睇真啲，去到咁多先。咁咧，我哋會繼續為你拆解坊間理財語言藝術嘅。咁歡迎大家留言或者 PM 我哋啦。咁話俾我哋聽，你哋想知道嘅一啲廣告。咁我哋會盡量咧去逐一幫你哋拆解嘅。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未來更新嘅片段啦。同埋，如果你覺得條片都可以幫到身邊嘅朋友嘅，幫我哋 share 埋出去啊，同埋俾個 like 我。Thank you，拜拜。